Hello，二年班嘅同學仔，今日呢條片咧就會同大家講個年月日啦。嗱，咁我首先講咗年同埋月先啦。嗱，如果你有細心發現嘅話咧，有時有啲月份咧係會多啲日子，有啲月份咧係會少啲日子嘅。我哋去睇一睇啦。原來咧，我哋可以將啲月咧分咗做兩種嘅，一種叫做月大，另一種咧叫做月小。嗱，逢親月大嘅時候咧，我哋有31日；月小嘅時候咧，我哋有30日。咁你要去數嘅方法咧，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將隻手握翻個拳頭咯。咁我哋會叫做1月大、2月小、3月大、4月小咁樣。OK，咁你就自己去數啦。咁呢度好難試俾你睇啦。咁啊，有需要咧揾翻你個導師幫手啦。嗱，特別去講一講咧，2月咧係會比較特別少少嘅。雖然2月咧都會係比較都係叫做月少啦，咁但係咧佢同其他嘅月少係唔同嘅。其他嘅月少咧都會有30日，唯獨是2月咧只會有28或者29日啫。咁你可能會問啦，喂，點解會係28或者29咧？係啊，咁呢個咧就視乎翻嗰一年咧，我哋叫做平年定係閏年啦。如果嗰一年咧係平年嘅話咧，佢就會係得28日嘅啫。如果嗰一年咧係閏年嘅話咧，2月就有29日，得唔得？嗱，對應翻平年嘅全年咧，我哋有365日；而閏年嘅全年咧，我哋有366日。呢一個數字咧係需要幫我記咗佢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然後我哋試一試做下面嘅題目。首先我哋睇一睇第3同埋第4條先啦。嗱，第3條呢度幫我圈低平年啦。然後圈低2月啦，嗱，呢一啲字眼上面咧係需要幫我圈低佢嘅，因為你係需要睇清楚題目問緊平年定係閏年啦。再嚟下一件事咧，你要睇清楚佢問緊2月定係全年，呢啲動作咧係需要做翻好佢嘅。嗱，去到第4條咧，你就幫我圈低閏年同埋全年咯噃。同樣地啦，你都需要睇清楚究竟佢係問緊啲乜嘢嘅。咁所以呢度咧就試下自己幫我答咗佢咯噃。好啦，然後咧，我哋學多少少關於閏年嘅知識。原來閏年咧每4年咧就會有一次嘅噃。咁而且閏年嘅最尾兩個字咧都一定係4嘅倍數嚟㗎。咩叫4嘅倍數咧？就係講緊4嘅乘數表。嗱，有啲人咧可能未背嘅，咁我哋咧唔緊要，一齊寫出嚟先。41就會係4啦，42就會係8啦，43我哋會得出12，44會係16。45咧就會係20，46咧就係24，47咧會係28，48咧會係32，49咧會係36，最後咧4乘10咧我哋會得出40。嗱，首先一到呢一堆數字咧，你要識背啦。咁當然大家背乘數表嘅時候咧，會順便背埋佢啦。再嚟，咁呢啲數字有咩用呢？原來我哋去分辨閏年嘅時候咧，只需要睇最尾兩個數字啫。如果最尾嗰兩個數字咧係4嘅倍數，就叫做閏年啦。舉個例，40呢一個你會見到有40噶嘛，所以咧佢係其中一個答案。好啦，咁啊自己幫我試下去揾埋其他嘅閏年出嚟咯噃。好，然後下一件事咧，我哋就會學到一個嘅月曆啦。月曆咧呢件事咧，我哋喺1年班嘅時候已經見過噶啦。逢親個月曆咧，佢會俾到幾個嘅資訊你嘅。第一樣嘢就係講緊，佢係邊一年嘅幾多月咧咁樣。再嚟第二件事咧，佢會話俾你聽呢一個月入面咧，星期日、星期1、2、3、4、5、6嘅分佈啦。好啦，咁啊，首先第一樣嘢啦噃，我哋一齊試下做咗第一條去啦。呢個係一個12月嘅月曆啦，係咪？呢一度講咗俾你聽嘅。再嚟第二條啦，嗱，小心唔好做漏啊！有題號嘅就要做，佢叫你完成右圖嘅月曆。有啲咩未完成呢？你會知道12月咧，其實唔止咁少日數，咁唔係淨係得25日噶嘛。我哋寫埋落去26、27、28、29、30。嗱，寫到31先至停啊，因為12月咧係越大嘅。好啦，然後咧，我哋試下去到第3條咯。佢問呢個月有幾多個星期五？首先咧，我哋睇一睇星期五嘅呢一排啦。嗱，你會見到下面咧有5個數字，呢5個數字咧都係代表住星期五嚟嘅，所以咧我哋會有5個嘅星期五。好，去到第4條啦，佢揾第3個星期二係幾月幾日咧？嗱，咁而家問緊星期二啦，咁所以咧我哋睇咗星期二嗰排先。好啦，呢個係第一個星期二，第二個星期二，第3個星期二，咁所以呢度咧我哋就會打翻12月21日啦。好，去埋第5條先，我哋試下咧做一個數日期嘅題目啦噃。嗱，爸爸而家12月9號咧就去到外地工作5天，問你最後一日係幾月幾號咧？嗱，首先12月9號咧呢一個係第一日嚟噶嘛，我哋喺度寫翻個1字先。咁啊有5日咧，我哋就寫翻1、2、3、4、
5，你會見到最尾嗰日咧係13號，所以咧答案為12月13號，寫低答案咧就 OK 噶嘞噃。好啦，咁以上就會係月曆咧可以提你嘅嘢啦。嗱，最後咧我哋去埋個重溫測試，去睇一睇咧我哋做題目嘅時候咧有啲乜嘢要注意啦。好嚟啦，先睇咗第3版嘅第3條先啦。好，題目咁樣講嘅，叫你寫出一條算式，乘數係7，被乘數係5，並寫出佢哋嘅積。好，首先被乘數記住，永遠係講緊咧乘好前面嗰個，所以5寫前面啦，7寫後面。積咧即係乘法嘅答案，幫我記咗佢啦。5、7我哋計數會係35。好，然後咧，我哋去到第2 part 嘅第1條啦。首先幫我圈低啲字眼啦。有圖嘅算處表示嘅數咧，讀咗啲乜嘢？圈低個讀字先啦。好啦，然後咧，我哋 mark 咗呢度嘅算處先。呢個為1、2、3、4啦，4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啦，9啦，呢個係0啦。呢一度咧，我哋會讀490。好啦，然後咧去到下一條喎，乘相題呢個三位上面4嘅位值係幾多？圈低位值，逢親位值咧即係答入乜嘢位啦？咁我哋見到4喺8位，所以就寫翻8位咯噃。好，大致上咧就會係咁啦。好，繼續落啦，我哋去到下一版啦。下一版嘅第3條呢度咧就係講緊個乘法嘅表達方式啦。嗱，我哋會學過乘法最緊要咧係個主角，逢親去做乘法嘅時候咧，我哋要諗清楚邊一個係主角嚟㗎。好，先睇一睇 A 呢個例子啦。好，我哋揾一揾主角先。嗱，正常嚟講，咩叫主角咧？不斷重複或者喺前面嘅叫做主角啦。譬如你見到3加3加3加3不斷重複，3係主角啦。好啦，咁但係逢親有個字嘅時候咧，個主角咧會去咗後邊嘅。咁所以呢一度咧3就會係主角啦。呢一度咧我哋可以寫做3乘4。呢一度咧都係3乘4。呢一句嘢咧係啱嘅。嗱，小心喎，題目講緊嘅咧係唔正確。咁所以呢一度咧我哋就唔好揀佢啦。繼續幫嗰條咯喎，3個4圈低啦，主角係4啦，然後寫翻4乘3，後邊呢一句都啱嘅。好，去到 C 嗰個啦，2乘5可以表示2嘅5倍，2嘅5倍2係主角啦，2乘5都係啱嘅。好，最後去埋 D 呢個先，4個4首先主角為呢個啦，佢會係4乘4嘅意思，咁所以佢就唔係代表4加4啦，所以答案咧錯嘅就會係 D for dog 呢一個咯噃。好，然後跳一跳去第2條啦。嗱，用程式表示右圖數粒嘅數啦。嗱，咁呢度咧其實就唔止一個答案嘅，睇你想點樣睇啦。譬如你見到一排有5個，咁我咪寫5咯。然後有3排，我哋就可以寫做5乘3等於15咁樣去做啦。好，然後咧望一望下一版嘅第2條啦。題目咁樣講嘅，文文買咗5樽幼圖嘅塗改帶，共減價多少元呢？咁樣好啦，本身一支咧就9蚊，但係而家每支減價1蚊喎。嗱，留意啦，佢係問緊減價幾多錢，就唔係問你要俾幾多錢。咁如果一支減價1蚊嘅時候，咁我就寫翻咧主角會係1啦。嗱，記住乘法最緊要咧就揾咗主角先。而家揾緊減價嘅錢咧，我就圈低咗主角先。好啦，然後有5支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係1乘5，答案咧就會係5元啦。嗱，去埋個第3條嘞噃。好，一罐可樂6蚊，買3送1，買5罐可樂要俾幾錢呢？嗱，逢親啲買幾送幾嘅題目咧，我會建議你畫咗出嚟先。我買5罐咧，我就畫5個嘅圓圈。買3送1，買1買2買3交叉，然後再買嘅，所以呢度咧就會係5乘4，得出20蚊，就會係咁啦。嗱，呢一度嘅重點咧，首先就係記得溫翻個年月日啦，你要識得分越大越小嘅，要識分平年閏年啦。再嚟月曆嘅題目要識得睇啦。最尾咧就喺呢度提你圈低嘅咧，咁你睇題目嘅時候咧就要小心咯噃。